你如果選擇坐艇仔嘅話咧，就咁喺條艇仔上邊食咯。我應該都冇啊，可能晚餐先有早茶時段。人哋都唔爭過一隻白兔仔啦嚇，要篤落去，篤落去嗱咁樣分開佢，試下個椰汁糕啊，真係好滑喎。首先咧唔會太油膩，好重油益味嘅。佢哋呢度控制炸物咧都係控制得好好嘅，因為始終炸咗咁多年乳鴿啦。上邊嗰度咧就好似嗰個頭髮咁樣嘅啫，好鬆散嘅，咬到呢個部咧先至會有少少硬，幾逼夾，搞到都唔係咁容易買得到。我哋應該入去室內市場嗰度買啊，又或者喺前邊嗰度睇下水果啦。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我而家所在位置如意坊地鐵站，咁屬於6號線嘅。今日咧又嚟同大家分享一下6號線周邊的美食啦。今日我哋去飲早茶，而家朝頭早8點半都未夠啊！去唐麗苑飲早茶。我哋終於過咗馬路，係一條好繁忙嘅馬路啊！咁我而家所在位置已經係多寶路嚟㗎啦。咁喺最近嘅地鐵站咧，就係我哋啱先出嚟嘅如意坊地鐵站。咁啊，當然如果你識行嘅話咧，中山八地鐵站都得嘅，但係要用嘅時間、行嘅時間差唔多嘅咯。感覺上中山八如果你出錯咗個出入口嘅話，會好麻煩嘅。咁但係如意坊嘅話咧，就只有一個出入口嘅啫，但係咧過馬路嗰度咧就非常之繁忙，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面前呢度咧就係車來車往的多寶路啦，咁啊有好多觀眾亦都要求曾經拍攝過呢度嘅，亦都嚟同大家拍過。對面有水文局啦嚇，水文局對面就係教育局咯。咁當然仲有大名鼎鼎嘅中山三院啦。咁我哋會喺前邊嗰條路仔往左轉嘅。經過竹溪嗰度入去就會近啲啦，然之後我哋遠啲嘅應該嗰度係，不過嗰度會好行啲，係，但係嗰度咧因為整地鐵啊，車來車往，墟墟冚冚，煙塵滾緊咁，所以最好唔好啦，行下呢度啦，呢度都係整路嘅，成個荔灣區都整緊路嘅。好啦，經過千辛萬苦咧，我哋終於嚟到荔灣湖公園嘅其中一個後門啦。我都唔知呢度向邊啦。咁其實咧喺我而家左手邊一路行出去咧，就已經係黃沙大道。我哋只不過行咗裏邊呢條路，平衡住就好行啲嘅啫。咁同大家講下竹溪係一個唔係竹溪，唐麗苑係一個咩酒家？係隔離就係竹溪啦。唐麗苑係荔灣湖附近咧，名氣唔算勁大，因為有半溪啊嘛。同埋廣州酒家啊嘛，相比之下佢名氣梗係唔係好大嘅一間都比較高端嘅茶樓飯店，同埋佢最有特色嘅咧就係可以坐喺個艇仔上邊食艇仔粥嘅。咁當然個艇仔只係浮住喺度，佢係唔會俾你挖到出去嘅嚇。咁同埋今日真係天氣太熱，我哋都唔會選擇嗰個座位嘅。秋涼啊，真係可能11月份、11月底就最適合㗎啦。到時可能都會好搶手嘅。至於鏡頭正前方就係荔灣湖公園，咁啊喺呢個位置應該大舞台啊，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嚇。總之咧，呢度可以一邊飲完茶就嚟嘆下荔灣湖嘅美景，非常之好噶。至於呢一邊咧就係竹溪啦，咁啊可以喺度呢邊係經濟實惠好多嘅，係啊，平好多好多㗎。燒鵝35蚊一嚟，燒鵝35蚊嚟，而家都係咁做嘅。當喺竹溪一飲完茶，你就可以行到嚟呢度坐下嗰啲遊艇啊，咁樣去遊玩荔灣湖公園嘅咯。至於唐麗苑咧，就喺鏡頭其實大概係右邊呢個方向度咁行過去嘅。咁外邊咧就係我先頭所講嘅，唔想行嗰個黃沙大道車來車往、煙塵滾嘅黃沙大道，寧願行遠啲行入嚟嗱。
正前方呢度就係唐麗苑啦。咁佢有啲包房咧係仲可以望住荔灣湖嘅。咁一來我哋得2個人嘅，冇理由開個包房啊，就要賣。嗰啲包房應該係晚餐先開嘅。據說到傍晚嘅時候咧係最為精彩嘅，會開晒啲燈籠啊。咁如果宴請你來自海外啊，又或者外地嘅貴客嘅話咧，過嚟呢度一試就最好㗎啦。嘢食又好食得嚟，價錢就中上啦嚇。但係我覺得咧總好過去嗰啲好商務嗰啲，譬如話咩珠江新城啊嗰啲咧。嗰啲唔好去。係啊，嗰啲咁唔係嗰啲係商務。即係你真係住喺嗰邊辦公。佢要同啲嚟自大企業嘅公司嘅老闆傾嘢，咁係要係嗰啲嘢。但係如果宴請親朋戚友貴客嘅咧，我覺得呢啲就最好。我哋咧終於嚟到，而家9點都未夠，就已經要等位㗎啦喎，真係厲害嘅。咁佢有一間室內座位同埋戶外座位，戶外座位好似係14蚊定15蚊嘅。咁環境係一流㗎啦，但係就熱啲啦，肯定。咁我哋咧就主力係揀室內，即係嗰啲座位嘅，咁平啲，7蚊一個茶位。等咗冇2分鐘啫，隻貓啱走開，我哋就已經揾到位啦。係啊，啱先仲有隻貓一齊排隊等位食嘢。咁呢度環境係非常之好嘅，大家睇下呢度。你如果選擇坐艇仔嘅話咧，就咁喺呢條艇仔上邊食咯。我應該都冇啊，可能晚餐先有，早茶時段冇嘅。咁係有艇仔啊，真㗎。然之後喺呢個位置咧就叫戶外部分。咁戶外部分啊14蚊一位，仲有普通茶添。功夫茶可能會再貴啲，值唔值嘅話，我覺得都 OK 嘅嚇。同埋佢呢度唔加一啊嘛。上一次我哋嚟呢度嘅時候咧，仲係要驗核酸嘅，嗰啲人咧就排晒隊喺嗰度驗核酸。然之後我哋排隊咧，呢度就飲早茶，咁就係咁啦。基本上同埋唐麗苑咧，其實係僑美集團旗下的一個茶樓嚟嘅，係啦。我哋咧終於上到嚟茶樓呢度啦，咁咧依家咧係差唔多9點鐘，都幾呼咯喎已經嚇。然之後我哋揀咗一個功夫茶位嚟嘅，有靚女姐姐幫我哋整埋啲茶葉。呢度咧好有特色啊，同埋服務咧都好好啊。譬如話每位都係會有公筷啦嚇，咁同埋有葱500送50嘅噃嚇。僑美集團38週年啦，再嚟咧又有呢個着數喎，收藏加打卡送呢個椰汁肉兔糕1隻喎，領取方式用大眾點評 APP 掃一掃下先。好啦，卡咧我就打完啦，睇下等陣有冇白兔仔食啊。又嚟同大家讀下餐牌啦，又嚟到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精彩紛呈。咁佢哋嘅圖片咧原來係咁樣嘅，佢唔係一張相，唔係一張照片，而係一張畫上去嘅圖片嚟嘅，各有特色啦。我哋考慮過要呢個即係蝦餃4色水晶蝦餃，呢個先擺咗入購物車先。及後我睇咗一下價錢，好驚人，都係唔要啦。係啊，48蚊美點，你睇錯啦，美點係39，唔係48，都爭咗9蚊㗎啦。咁我哋咧就會叫翻啲比較傳統嘅嘢食。上次我哋嚟食過呢個啦，自製牛肉球嚇，好好食嘅呢個係，好似仲有根喼汁㗎，做得幾好嘅。蒸點，你知唔知蒸點嘅價格幾錢？36蚊。試下啦。咁原先我準備揀嘢食嘅時候咧，最終都係要靠老婆出手啊，因為我哋點咗一個粥。生滾瑤柱菜心粥菜心粥多啊，瑤柱就不常見啦嚇。如果係想食好啲嘅，有山泉鯇魚粥啦、生泉骨腩粥啦，都係有嘅。老火白粥當然亦都有啦。其實如果大家翻到嚟呢度咧，亦都可以嘗試下呢個艇仔粥㗎嚇。頂短1分錢1分貨，係貴啲，但係咧係好有特色，因為我哋已經食過一次啦。咁至於腸粉咧，我哋又唔食啦嚇。喺呢度我哋再見到個油炸鬼同埋咖喱帶子麗蓉酥，2隻起13蚊8一個，要咗2隻咋。
咁然之後再加埋呢個免費領取的甜品嘅話咧，應該就夠食㗎啦。係呢度飲茶食飯都係有嘅，呢啲咧就慢慢讀啦。我哋落咗單先嚇。嗱話咁快咧，我哋係落好單啦。咁但係咧都係有特價時段嘅，11點鐘之前埋單咧有8折嘅優惠，咁都可以啦嚇。譬如話18蚊嘅油炸鬼打8折，咁咪215蚊到啦。咁同埋咧，如果嚟得夠早啊，就可以霸到呢啲望景嘅座位，咁啊俾一樣嘅價錢啊，環境靚啲，咁啊梗係嗰啲好啊。但係咧一定要早咯，好似我哋呢啲瞓到咁晏嘅咧，就好難揾到呢啲送上嚟嘅點心就係牛肉丸啦。我記得佢之前有醃汁嘅喎，而家變咗豉油，不過唔緊要啦嚇。佢應該係灼熟嗰種，唔係蒸熟嘅。我仲有2條菜添，大家睇下。咁啊中間咧係界開咗個花紋嘅。戒咗個10字，一早起身食牛肉丸，幾錢話？打完至30零蚊啦。我哋飲茶咧係好中意食牛肉丸，而且對牛肉丸嘅要求係好高嘅。咁呢一個牛肉丸咧喺我哋心目中咧已經算排得上係頭幾位嘅。以前嘅做法裏邊有大粒馬蹄啦，有芫茜啦，牛肉又唔會話擺好多魚肉落去啦，陳皮咧我哋食得出嘅，有啲。牛丸咧，裏邊擺魚肉咧，咁啊1分錢1分貨啦嚇。魚肉啊有呢度。魚肉啊，直頭係唔係牛肉啊？你直頭魚肉呢個梗係唔會啊。除咗呢度，我認為人民路嗰間應該都唔錯嘅嚇，做得再貼心啲。不過嗰個係蒸，呢個係灼嘅，價錢係一樣嘅。即係有一籠籠蒸嗰種，好香牛肉味啊。同埋睇下佢呢啲樣咧，大小不一啊，唔算大小不一，係嗰個形狀不一，就知道。手工嘅係嘛？對於牛肉丸呢樣嘢咧，我哋唔係好介意俾多少少錢嚟食品質好啲嘅，因為俾咗錢少咧，食到嗰啲咧其實質量比較參差啊嚇。要或者碰運氣，呢度係貴，但係貴得其所。咁同埋我哋唔好彩啊，揀唔到嗰啲靚位，揀埋嗰啲靚位食粒牛肉丸，超值啊！即便如此咧，喺呢度坐嘅酸枝凳啊，都係好有特色嘅，上邊仲有個士美圖嗰個應該係個美字嚟嘅，又或者呢個亦都係嘅，人手畫上去㗎噃。再到秋涼啲啦，就可以又去沙面橋尾食苦食啦，係咪？嗰度都好好，環境好好啊。唔好講個名，冇所謂㗎，冇所謂，冇所謂。贈品嘅白兔仔又送咗嚟，係有2粒嘅喎，原來。咁啊，我揸住個公筷食，因為同老婆2個咧都唔分公唔公筷㗎啦，係咪先？飲咗啖茶，再食嗰個白兔仔，幾好喎！啲手工嚇，椰汁糕應該係哇！如果個女嚟埋就高興啦佢會唔會係2位送？哇！滑到啊，夾唔起身，以我極為高超精湛嘅筷子功能，因為佢係好滑嘅。係啦，哇，夾唔起身，要成隻爬落口先得。人哋都唔爭過一隻白兔仔啦嚇，要篤落去，篤落去嗱咁樣分開佢，試下個椰汁糕啊，真係好滑喎。好椰咯，係啊，好濃啲椰汁味。唔會話因為贈品啊，所以敷衍了事。係啊。與此同時咧，呢個粥亦都送埋嚟啦，但係油炸鬼咧係未到嘅。咁啊睇下個粥有咩先。呢個係瑤柱就係上邊呢種炸咗嘅，係揼埋油炸鬼先。菜心白粥上邊有啲乾瑤柱，等一等先。剛好喺呢個時候咧，油炸鬼亦都送到啦。咁啊自己畢自己個碗，自己食自己條油炸鬼啦。佢醒目喎。先等咗啲油炸鬼落去浸住先，撩開啲乾瑤柱啊！撩開啲乾瑤柱，佢係炸呢種㗎噃啲乾瑤柱。咁究竟個油炸鬼賣咁貴係點解咧？係咪真係自家製嘅咧？如果係嘅咧，咁啊就值咁嘅價錢啦嚇。睇下先呢部分，似係喎。首先佢肯定唔係話嗰種買半成品，自己喺屋企都焗得到出嚟嗰種，一定唔係嘅。係嘛？睇下好唔好食先。
夾起身都係外邊有硬，裏邊軟嘅。咁啊靚嘅油炸鬼咧，就真係外脆內嫩係最好噶啦。點飽嗰啲粥之後咧，就等落口，個味道好特別喎。因為佢唔係嗰啲千年油萬年油炸到嗰種咁香脆嗰種好奇特、好吸引你，但係你又知道唔健康嗰種味嘅。呢個咧脆得嚟啊，食落口又好健康，因為嗰啲咧食完之後咧會封住個喉嚨嘅。至少呢個咧我食到依家都唔會。油炸鬼配粥就最好啦。試下啲粥先，好啊，都係我哋廣府粥啊，夠健康。哇！啲粥好熱，等一等先，食多件油炸鬼咁樣，好正啊！係嘛？試下空口食，老婆對個粥好滿意啊，幾好啊！外邊係脆嘅，真係夠脆。因為啱先浸個粥咧，所以嗰嚿唔算太脆。而家空口食咗一嚿，裏邊咧係好有質感嘅，唔係嗰種好空嗰種嘅，但係又可以吸到湯汁嘅喎。同埋大家睇下油唔算太多㗎啦。我哋呢一輩人又點會唔中意食油炸鬼咧？但係眾所周知，有啲手工作坊、小作坊做嗰啲咧係好對健康係好大問題嘅。咁啊，你有啲好健康嗰啲，譬如快餐店嗰啲，又會盡失風味。我夠膽咁講啊！呢個油炸鬼咧，中間撈到平衡。喺呢個時候咧，呢個最特別的點心亦都送上埋嚟啦。佢個名咧就叫做咖喱帶子麗蓉酥，未打折係27蚊6毫咁撩啦。哦，一個係27蚊6毫。而且咧，佢呢度有個好處咧，唔使你一叫4隻咁多啊，80幾蚊、40幾蚊咁樣，你真係唔掂。我淨係要1隻都得咁啊，所以咧就有呢個好處。2隻起叫嚇。2隻起叫就唔使一次過4隻咁樣擺低。呢個擺下先啊，我哋食埋粥食埋油炸鬼先。嚟到呢個時間咧9點半喎，咁啊餐廳咧客人就越嚟越多喎。咁啊門口相信等位咧都有唔少人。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呢度飲茶咧，真係一定要早啊！真係幾得天獨厚啊！佢哋嘅優勢。咁啊價錢唔係佢哋最着數嘅地方咯，但係服務啊同埋環境啊，都冇乜可以挑剔㗎啦。終於就輪到佢啦！喺呢個時候咧，先發現原來佢啲碟咧都好有特色㗎喎。你睇下呢個顏色幾靚，係咪？唔會淨係攞個白碟就擺上嚟嘅。至於呢個咧，就真係要細品一下啦嚇。喺上邊開始咬，首先咧唔會太油膩，好重油益味嘅。佢哋呢度控制炸物咧都係控制得好好嘅，因為始終炸咗咁多年乳鴿嘅。上邊嗰度咧就好似嗰個頭髮咁樣嘅啫，好鬆散嘅，咬到呢一步咧先至會有少少硬嘅。裏面係有帶子肉嘅，老婆已經食得到啦。應該仲有個鮑魚，但係咖喱味我未食得到咯。嗱就係咁啦，香嘅喎不過有時候覺得咖喱味唔知怪唔怪，好特別啊嘛。老婆仲食到馬蹄添。一個咁中式嘅點心裏邊咧，食到咖喱味，究竟係算新派啊，還是係算係奇奇古怪咧？咁啊唔算好濃嘅咖喱味咯，還好在係咖喱味嘅。香芋酥，好流入嘅香芋嚟。香芋嗰啲汁，然之後咧，今次係新派啲芋泥塞嗰啲馬蹄啦，同埋一啲帶子入去嘅。最終我哋又埋咗單啦嚇，105蚊啫喎。早茶8折，就算唔打折都係130蚊有找咁 OK， 而且大家要諗下嗰個茶位咧已經佔咗22蚊去㗎啦嚇。雖然話係我哋叫啲平嘢食，但係咧我哋始終都係本地人，有時候我哋飲茶唔使食到嗰啲咁古靈精怪啊，我哋可以成日嚟食，唔似一啲外地嘅遊客、外省遊客嚟到咧，佢係可以叫五龍蝦餃啊嘛，五龍一樣嘅蝦餃嘅喎。真係好笑啊！五龍鳳爪咁啊嘛，食完之後佢話找數3000幾蚊咁，其實我哋係唔需要個，係啦，幾好啊，真係幾好啊！嚟欣賞個環境嘅啫嘛，同埋飲茶嚟傾偈嘅啫嘛。咁啊飲茶最緊要飲完茶就可以去買餸嘅啫嘛。我哋依家就係買餸，
嗱，同大家再睇下呢度嘅環境啦。先頭我哋坐到個2樓就開揚啲，呢度咧就1樓安靜啲，咁啊一樣都係可以望到湖景嘅部分湖景啦。再嚟咧，仲有呢度咧就係坐喺湖邊飲茶的地方啦。我哋由於怕熱，所以咧就坐咗上去。嗱，如果係唔怕熱嘅，又或者翻得嚟時間夠好嘅，就坐喺呢個位望住個湖景，咁啊都唔錯啊。同埋係有呢啲冷氣風扇嘅。咁但係你話夠唔夠上邊有冷氣嗰啲凍，我話夠你都唔信啦，係咪先？咁嘢食咧就其實係一樣㗎，茶位呢度好似再貴多幾蚊啦，比我哋啱先11蚊，呢度應該係14蚊茶位嘅。最記得咧，上一次我哋嚟唐麗苑嘅時候咧，就係海珠區開始封城啦。咁然之後喺嗰度咧驗核酸，啊到今日件事情就已經過咗去咁多啦，真係都歷歷在目啦嚇。睇嗰陣嚟呢度飲茶咧，仲要睇住新聞，仲話究竟如果我哋嚟呢度飲茶，會唔會翻唔到屋企㗎？咁因為呢度離屋企都有段距離啊嚇，還好啦。既然都嚟到，又同大家睇下呢度嘅房間。其實上次嚟嘅時候都已經睇過㗎啦。先頭咧同個老婆講起，我哋過幾日中秋節去邊度食晚飯。個老婆咧就已經係教咗我好耐，佢話點解唔訂呢度啊？點解啫？咁啊已經決定咗明年訂呢度啦。係啦，訂呢度幾好啊，激得奀咪好咯。佢猛咁話俾我激奀咪最好咯，係咪？唔使咁肥啊嘛。應該係呢個係最靚嘅廳嚟嘅，好似仲有個差唔多嘅，同你啲貴客啊喺呢度，可以嘅，同啲貴客喺呢度食個晚飯，望住咁靚嘅景色，咁啊咩生意都傾得成啦。係一個仿古船嘅設計嚟嘅喎，咁啊唔開得喐嘅，應該係冇動力嘅。睇下係咪啊？哇，幾大氣嘅你睇下，哎呦，呢啲咩貴賓都得啦，係嘛？對面又可以望住荔灣湖，正啊！而且呢度服務真係幾好啊！啱先我哋坐住喺度嘅時候咧，我哋堅持唔俾人哋幫我哋斟茶，如果唔係咧，一樣係可以嘅咩啊？好嗱，老婆睇見呢個場景嘅時候咧，又好開心啊！話點解唔訂呢度啊？幾好環境，望住個湖邊啊！佢話又要去珠江新城嗰啲寫字樓食啦。我仲要真係寫字樓啊！飲飽茶，我哋係嚟行下公園啦。咁其實之前都講過㗎啦。咁如果喺廣州咧想飲茶嘅話咧，就真係翻嚟荔灣區。荔灣區邊度嘅飲茶係最好、最多選擇、平嘅、貴嘅都有咧，就係荔灣湖周邊啦嚇。能夠喺荔灣湖周邊生存得到嘅茶樓咧，都唔會太差。但係咧，都必須要做到一樣嘢，就係經濟實惠。好似先頭我哋食到咁樣，有平又有貴，都係100蚊搞掂。其實而且仲有22蚊係茶位啊，用咗去。你可以坐7蚊一位。可以坐7蚊一位㗎，我哋都可以揀㗎嘛。佢有得俾你揀㗎嘛。咁啊都真係幾好啊！喺荔灣湖周邊，包括我哋啱先行過嗰個竹溪都係啊，一步之遙嚇。我哋見到係35蚊一例燒鵝，70蚊半隻燒鵝。去到番禺都未有啊，大佬。番禺睇你識揾啦，睇你識揾啦，都未必有啊，因為番禺咧，佢係唔想做咁細份嘅，一嚟就要你半隻咁101蚊咁樣，佢可以俾到佢好高質素，但係就貴啲咯。茶又可以嚟呢度行下荔灣湖，行完荔灣湖就過去買餸，咁我哋應該去多寶路嗰個市場買餸嘅嚇，又或者叫逢源路市場咧，幾開心喎！聽講個幾日又打颱風啊，所以而家快啲出嚟遊玩下先。而家係朝頭早10點。呢度咧就係廣州晨運其中一個好去處，荔灣湖公園帶住個孫仔出嚟玩啦，幾後生啊！
又或者好似我哋咁啊，準備去買餸啦，經過多方考慮咧，而家決定都係龍津路市場算啦嚇，因為多寶路咧佢離地鐵站是有點而遠的，咁啊去翻龍津路啦。今日天氣係非常好喎，呢個方向望過去係中山八嗰個方向啊，呢度往右轉就已經可以翻到去珠江橋㗎啦。咁喺前邊呢個位置應該就係唱粵曲嗰個位啦嚇，即係嗰個大舞台嗰度。咁啊大舞台表演咧係晏晝先開始嘅，咁啊但係咧都已經聽到有好多發燒友喺度唱緊粵曲啦。呢度啊樹蔭夠多啊，絕對唔會話行到好熱嗰種嘅。終於咧，我哋就翻嚟泮塘路呢度啦。咁啊啱好咧遇到嗰個素食館啊，喺度啊派嗰啲素食啦嚇。應該我見到有碗綠豆水同埋應該係啲饅頭吧嚇。咁都好嘅，街坊市民飲完茶過嚟買。咁啊翻嚟呢度咧最有生活氣息啦。呢度就係龍津路市場周邊，對面就係半溪酒家。派素食嘅就係呢度啦。咁我哋咧要去買餸咧就係呢度啦。我諗如果大家一路有留意我哋嘅影片，我都唔使再講大家去邊啊。即使各位觀眾未曾嚟過呢度咧，應該都應該認得點樣去龍津路市場嘅吧嚇。呢度就係龍津西路。咁如果呢度嚟計咧，市場講方便，梗係龍津路市場最方便啦。買完去坐地鐵就好近嘅啫，去陳家祠地鐵站。如果我哋翻去啱先多寶路咧，要過去長壽路地鐵站就麻煩少少啦嚇。咁都冇乜所謂嘅，呢度啊熟手啲啦。終於我哋又翻嚟華貴路與龍津路嘅交界啦。咁啱好見到呢度仲有場 show 添啊，好熱鬧，阿姨唱歌非常開心。咁啊，而家係10點半㗎啦。咁啊，我哋快快脆脆買啲蔬菜啦，買啲水果啦，咁就翻去，同埋可能會買啲麵嘅。重重複複嘅説話又要講多次啊！朝頭早嘅市場特別熱鬧啊嚇。而家咧係朝頭早差唔多11點啊，市場就非常好啊！早幾日去到西華路市場，大家都見到嘅啦，5點幾鐘啊已經冇乜人㗎啦。就嚟中秋節有芋頭食啦，好多都有人都買啲芋頭翻去嘅。我見到係5蚊一斤，就係呢種咧細粒嘅芋頭最好㗎啦。又或者栗子，哇後邊桂林鋁15啊，但係嗰隻靚嘅。我哋早幾日咧喺肇慶買到嗰啲都好靚嘅。呢個係13蚊2斤，咁差唔多係嗰種品質啦。同埋有大紅柿啦。買定啲餸，買定啲水果，翻去就過中秋佳節啦。平時不是太熱鬧，呢一堆嘅水果檔咧都已經變得好熱鬧喎。大碌柚我又見到啦，又或者提子啦，9蚊1斤。呢度就又買啲花生，因為除咗放中秋節假期以外咧，今次仲係一個8天嘅超長假嚟嘅，即係左砌右砌嗰種啦嚇。咁所以咧買定啲好嘢翻去就等過節。招財柚10蚊一個，拜下神啊，祭下祖啊，呢啲夠大氣啊！聽高啲再俾大家睇下嗱，市場係咪好熱鬧先？已經唔係咁容易行得到啊！賣豬肉啊、衣又有啦嚇，呢度賣碌柚㗎啦。呢邊咧就係一座山咁嘅賣碌柚嘅地方啦。前邊呢度排隊咧仲誇張過早幾日喺西華路市場啊，21蚊一斤賣燒肉啊，梗係啦，買定啲翻去拜神都要㗎嘛。又或者買啲魚咁啊，呢個係鉗魚啊，開刀鉗魚，又或者紅衫魚都有嘅，係咪超熱鬧先？今日都算可以啊嚇，又唔算話太熱，又唔似話早幾日咁熱到咁交關。
今日係星期三嚟嘅咋。嗱，又或者啲喺外省運到嚟好靚嘅碌柚啦，有晒呢啲袋包住嘅喎嚇，10蚊一個。話時話我都好耐未見過龍津路市場咁熱鬧咯噃。同埋我已經見到有田螺賣啦，因為太狹窄影唔到啫。咁啊中秋節你哋係會食啲乜嘢嘢啊？柿係一定要食嘅，我最中意係食中秋節嘅柿。我女咧就最中意係食田螺炒田螺。聽日仲擠擁啦，阿姨又講啊，連賣呢啲拜祭用品嘅都係非常多人，咁梗係中秋節都要同祖先上多兩炷香噶嘛，幾逼傑，搞到都唔係咁容易買得到。我哋應該入去室內市場嗰度買啊，又或者喺前邊嗰度睇下水果啦，因為真係冇平時。如果真係買嘅咧，平時買咧可能仲方便，仲可以慢慢揀喎。呢度買咩？哇！西梅15蚊2粒，唔可以揀2斤，係2斤。哇！幾多人喺度揀緊水果？我諗咧，去到多寶路市場咧，都係差唔多咁嘅情景啊！終於見到雞心子3蚊。嗱，如果講食咧，我就中意雞心子嘅，但係咧大柿我都中意，因為我實在太中意呢樣嘢食啦。咁啊，雞心子好啲嘅，始終從化產啊，本地產。同埋我喺呢度咧，仲聽見啊賣大閘蟹嗰個老細喺度叫賣緊啊，隻起晒黃油的大閘蟹啊！不過喺邊度就唔知啦。哇！真係刺激啊！買個柿幾撈教啊！超級多人，好耐未見過啦嚇！上一次見到咧就係啱疫情俾入嚟呢度嗰日，我記得㗎，真係。因為而家咧就8月10啊，真係咁啱1年過去。你想唔想10蚊一隻喎，可以啊！今晚食。正啊！得唔得？係公定話？公公我冇問題。幫手揀3隻嚟。好啊！嗱，同你揾啲黃身啲嘅。生猛啲嘅。哦。呢啲你放喺冰箱保鮮嗰度。今晚食。唔好話今晚啊，8月15先食都冇問題。咁樣嘅咩？咁犀利？呢啲係好金。呢隻係冇腳喎，靚仔。乜嘢啊？圓碌。咩呢隻有腳喎？我要有腳。攞翻隻有腳嘅。好。好嘢。大家睇見啊，老細真係好開心啊！佢話：如果唔係有花蟹頂住咧，今日都冇咁平。佢仲話咧喺黃沙咧要30蚊一斤。至於呢邊咧就係賣蝦嘅，9節蝦喎25蚊一斤，9節蝦35蚊一斤，誇張啊，超誇張！我哋仲要逼入去鴻福市場買菜添啊嚇！呢度更誇張，就係門口都已經咁多人啦，想買2條菜都好艱難喎。如果好似早幾日咁啊，嗰個着制服嗰個哥哥又嚟嘅咧，我諗啊，大家仲擁擠啊呢度，哇！根本入唔到去，個老婆已經走咗前邊啦。哇！阿姨喺度揀緊白瓜，好似唔使錢咁喎，幾誇張。至於我哋咧，就喺呢度諗住買啲椰菜花係咪？呢個好性感的老闆，唔着衫老闆呢度賣椰菜花啦，2蚊半，呢個唔算好大嚿嗰種嘅，我中意呢種，唔會好露。哇！老細生意好到咧，稱都未稱得掂啊，佢仲要找現金添啊！最擠擁今日啊，4蚊6。哇！真係辛苦啊！啱先咧俾現金嗰個阿姨仲講啊，梗係咧今日最熱鬧嘅。呢度又有苦瓜賣、絲瓜賣，呢檔已經唔算好多人話嗰啲豆角幾靚嚇。過3個冬瓜買啦，係買有定嗰個又太大喎。要5蚊啊嘛，要5蚊啊，2蚊。食起身唔覺嘅冬瓜依樣。咁啊係。佢唔會縮水噶嘛，佢批咗個皮。水地地。
好啦，咁我哋繼續行啦，水果啊、菜啊已經買咗好多㗎啦，咁又有蟹又有成，應該差唔多。咁你再望望湊下熱鬧，咁差唔多行翻出嚟啦。雲南生菜3蚊，雲南啲生菜好食啊，紅葱頭7蚊。不過咧今日咧唔係嚟睇物價啦，就係最主要係睇下有咩臨近中秋節的美食嘅啫。好多街坊市民咧就趁住差唔多到中秋節就而家嚟大手採購等過節㗎咯噃。仲有呢個2蚊半嘅喎，似水瓜呢種。呢個佛合掌瓜、佛手瓜2蚊啫喎，咁樣樣嘅嚇。嚟到中間呢個區域咧，相對就冇咁逼傑嘅。入口嗰度係最逼傑嘅啫。通菜啦，我今日咧喺呢度又未見到有西洋菜賣喎。可能上次見到嗰啲太早熟啦吧。哇！實在太誇張啦！我哋都算買齊啦，買咗一堆嘢翻去。水果唔算買得多，買咗少少嘅。太多人啦，或者過幾日再買啦。好，而呢邊雞檔呢度咧都係咁多人，平時行過咧，以為係準備唔開門嗰種嚟啦。買定啲雞翻去，煲啖靚湯飲下又得，係嘛？我哋終於買齊啊！搞到身水身涼啊！老婆喺度講緊，傍晚嚟咧就冇咁多人，但係又冇咁熱鬧，又冇咁新鮮。尤其豬肉，咁如果朝頭早嚟嘅話咧，就新鮮啲但係咧人自然亦都會多啲。最多人莫過於就係鴻福市場呢度啦，係咪先？乜嘢？哇！呢度又見到木瓜喎，自己種嘅1蚊半1斤。上幾日我哋買嗰個好甜啊！再嚟呢度咧就係對面見到啦，石螺中秋節一定會食嘅，但係今年唔見佢會將嗰啲紫蘇葉擺埋一齊嘅，10蚊1斤未剪嗰個釘嘅。最初我哋想買啲麵啊、米啊，又或者麵啊唔係米啊，或者饅頭嘅，咁係實在太多人啦，太重啦，買得咁留翻下次咧，大把機會嘅龍津路市場喎。平時咧，我哋穿翻出去呢度真正叫做龍津路市場嘅地方咧，都咁多人嘅喎。今日一來可能朝頭早啊，二來因為中秋節啊但係睇下平時行過呢度咧，都係掂行掂過唔算話冷清啦，只不過嗰個通道嚟嘅啫。今日咧就咁樣嘅，哇！行幾耐先行得翻出去？牛肚30蚊。係啊，我收工就冇啦。打埋折30。呢度有幾多嚟啊2斤嚟送3斤重。全部加埋。要，一定要全部要晒。唔係。哦。要一嚿得唔得？係要嚿大嘅啦，要晒未必要得晒。我7人1蚊收70，2斤2兩。哦，收70蚊，好啊好啊。要啊，夠啦。我哋買咗70蚊1斤。我哋買咗嗰件牛肚啊，聽住阿老細喺度叫賣，30蚊1斤。老婆係醒目啊，精明的家庭主婦，一聽嘅價錢咧就係買，因為點解咧？我哋早幾日喺肇慶嗰度見到70蚊1斤，係啊。阿老細馬上打聽。係啊，即刻老細即刻問究竟你哋喺邊度買？我諗咗好耐，應該係肇慶。究竟係口江啊，因為係瑤池路咧就唔記得咗。我唔記得瑤池路定口江啊。買唔買啊？買新麵啦，嗱嗰度。係啊，實在太多嘢攞唔掂啦。我哋走啦嚇，喺度行翻出去土興巷坐地鐵。阿老細馬上打聽邊個市場。好啦，今集影片亦都嚟到尾聲啦，亦都講明中秋節越嚟越近啦。咁呢集影片播放嘅時候，應該已經係過咗中秋節㗎啦嚇，應該即係食完月餅嗰晚㗎啦。咁祝大家人月兩團圓啦嚇。咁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下集嘅話，我哋應該會去開始過節嘅內容㗎啦。咁大家幫忙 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睇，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下集見，拜拜。嗱，好啦。我哋而家咧就準備煮咗呢幾隻蟹啦，啱啱喺雪櫃攞出嚟，仲喐噶噃，喐喎，啱啱攞出嚟嗰陣咧，見佢喐都唔喐噶，以為死晒。8月15嘅嗰個嘢賣蟹佬話放到8月15啊，即係放2日可以放2日，求其擦啦，擦乾淨下，沖下啲污糟水咁就係㗎啦，10蚊一隻喎，係啊，10蚊一隻又試下佢有冇高啦。喺肇慶嗰啲又有高，佢話揀黃色嗰啲喎，唔知係咪啦，哎呀〜
跟住咧呢度就煲緊一鑊水啦。咁咧等水滾咧，我哋掟落。由於個畫面過於震撼啦，所以咧呢一個環節就欠奉啊。煮好再 show 俾大家。好啦，經過10零分鐘到嘅烹調咧，一蟹叫烹都唔叫烹調啊，白烚嘅啫。冇任何得未㗎？可以煮耐少少。煮多陣啦。佢呢啲泥開應該得嘅。哦，離離地啦，俾大家睇下。甩晒腳啦。甩腳啊！甩腳得。大隻啊，都幾大隻。係夠大隻嘅。你睇，放嗰隻碟度啦，已經都。足有3隻。放唔到啊！放唔落嘅隻碟都。細隻碟細。碟細蟹大啊！哇，接住先。哇！甩晒腳，熟啊！應該熟啦！哇，好熱啦，好熱啦，好熱啦！OK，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早買嘅蟹啦，10蚊一隻喎，啊！又睇下開出嚟係咩樣先。嗱，呢個就係隻蟹腳，高高喎，咁啊未搣開晒嘅。咁啊食蟹我就唔同大家慢慢影啦嚇，再睇呢個蟹腳，蟹蓋唔係蟹腳。哎呦，幾多高？哇！